Hello，大家好，我們今天要玩的是偷走一顆大老紅。冇錯，我嘅帳號，因為我唔小心撳咗登出，而且我又唔記得我嘅密碼，所以我有好多好嘢嗰個帳號冇晒啦。我依家只能得返我一開始玩嗰個舊帳號。不過我都拎到啲好嘢嘅，依家起碼啦。你要唔要揀咗仲換咗一個新造型啦。你好可愛。我都換咗啊！佢都換咗啊！你睇俾大家睇我嘅樣啦。你睇。廢嘢。喂，你解唔解嗰個紅綠燈嘅圖鑑啊？你有紅綠燈咩？有啊。你融合咗？唔知啊。紅綠燈，然後我細佬啱啱融合咗呢個紅綠燈。紅綠燈過馬路要小心。點解行得咁慢嘅你？啱先。卡北啊！而且，但係因為我係第四日先唔小心登出嘅，所以我前4日嗰啲獎勵都冇拎過，依家就只能前4日嗰啲獎勵都冇拎過，所以我而家只能拎後邊嗰啲獎勵。我唔知我拎唔拎得到之後最後嗰個獎勵。歡迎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。仲有呢，我哋就嚟要破50訂閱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諗住喺50訂閱嗰陣，呢，就係點講呢？做啲乜嘢呢？做啲事。我就會做一啲你哋喺評論區留言。哦，tipi topi topa tipa。我之前唔需要，但而家需要。哦，tipi topi topa tipa，打你啊！你買Coco Fanto Elefanto啦。咦？咁啊？我只有買呢個打屁股。哎呀！打屁股。打屁股。啊！打得好遠咯，打信兒返嚟。但係我依家都冇乜錢，得15B。你有15B，你靠我哋嗰啲嘢嚟賺我錢。喂！你個通殺我買走停止發光。你個通要唔要買走停止發光啊？冇。你喂！你去死啦！再咁唔俾你入㗎。拖了卡普卡親。我都唔知道到50訂閱做咩好，就開個直播。你去死！喂！呀！俾我出去啊！俾我！喂啊！Your lucky block no message. Lucky block. Tung sahur. Yo，白餅餅。喂啊！我㗎。你俾我㗎。我又唔係送俾你嘅。喂啊！我話借俾你1個 B 啊！再咁我就偷翻你嗰個嘢㗎啦。偷翻我咪偷翻我咯，咁我花就冇電，
咁我整個冇電嗰度就唔可以偷。咁如果偷我嘅嘢，我就偷你嘅嘢。哎呀，有冇俾個咁咩咯？飛過架咩路？啱先有你又唔買？嚟啊！邊有睇到啊？有啊，豬鼻哥丸。我要貼好核突啊！你你聽到核突涼，你啱啱先去踢完波，涼都未沖。關乜事？ Coco fanto elefanto. Coco fanto elefanto. 我哋索特下啊！索個屁咩？特效都冇。唔係，我哋不如試下買多啲啊！買多幾多次啊？買好多次啊！買個屁！買個屁！嗱，呢個我今日融合咗識咩膠啊！我今日融合咗識咩膠啊！真㗎，今日融合咗識孖膠喎。識孖鳩咁個識乜鳩咧？賣走咗咯！買走咗咁，我偷你 B 倉你乜堅？哇！喂，我俾咗你解圖鑑喎。呀！喂呀！睇你幾時可以睇你幾時可以捉到我？睇你幾時可以捉到我？喂呀！你入啦！你死啦！就放喺我屋企度，我就一直攞住。喂！拜拜。喂呀！我唔小心跳咗落嚟啊！你特登㗎。Piccione macchina. 喂呀，咪咁搞啦！子彈發出嚟，我之後要重新嘅。邊度啊？ Giraffa celeste. 嚇！ Giraffa 喂 celeste. 呀，你入啦！你而家重新幾啊？重新死咯！你冇話重新咩？子彈發出嚟，我哋邊俾你？你重新四要幾多啊？你重新嘅要乜嘢啊？睇你重新要8斤米地咯。一直都唔出 Pico Camelo， 買走呢個停止發光啊！核突花！哎呀！再買走最廢嘅每秒賺錢。但係我嘅啲阿娜娜先呢，好拍達啲呢。你要唔要似啦？煩咁買走佢啊？我要啊，冇賣！我之後要重新㗎。預備3、2、1。求你啦！你又唔攞？咩啊？我你仲街餅，你啊！一你啊！入乜嘢入？乜大廈都冇晒下一個活動啦！係乜嘢啊？呢個卡筆睇唔到。我睇唔到。跟住我飛到佢出咗。飛過係咪哦？撇個屁！然後咧，聽日就有呢個用烤機，有聖誕節嘅。互動是互動是，互動是動是。喂，Pico Camelo 次次都唔出嘅，就係其他，真係啊！
咁啊，我哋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將我哋片嘅訂閱嘅 Square 咁嘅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